好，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個全新嘅節目咁啊我哋講下 NBA 嘅 Playoffs。咁下年好似香港開始有得賭 NBA 嘛，係嘛？咁今季香港嘅手足球未有得玩住啦。咁其實都唔係玩嘅，係啊！NBA 咧，如果去到 Playoff 嘅時候咧，NBA season 咧係即係博彩嘅立場咧係非常之難搞，但係 NBA 嘅 Playoff 咧係好好玩嘅。即係甚至乎係幾好揾嘅添嘅，係啊，咁陣間都會講下。如果香港嘅手足就熟習住先啦。如果你係喺英國或者你喺美國其他國家有得玩嘅，咁都即係又係咯。你又平時有睇開 NBA 嘅咧，你會發現其實 NBA 嘅 Playoff 真係好好玩。咁都會係啦，即係而家咧嚟到 Playoff 嘅時候啦，即係季後賽。OK，咁啲球星們啦、啲球隊們啦，就會即係用盡佢哋嘅能力㗎啦。咁琴日咧就啱啱打完快艇對金塊嗰場波，非常之好睇，非常之好睇。係啊，哇！你簡直見到阿 Kawhi 啦，你見到阿 Murray 啦，Murray 都翻生，Kawhi 又翻生，非常之咁好睇。跟住你見到兩邊嗰啲部署咧，哇！精彩到不得了。咁但係一陣間亦都會再講，我哋會逐個 matchup 都會講下嘅。咁重點嗰啲就講先。OK，which 就係洛杉磯雙雄係啦。咁好睇啲嘅，係西岸係真係好睇啲嘅，冇辦法，因為平均嗰個水平係高啲，唔係話西岸嗰啲隊會一定會拎冠軍喎。係啊，你即係你攞最 top 嗰兩隊，咁可能今季嘅狀態翻到嚟差唔多嘅。即係你講緊騎士，你講緊 Celtics 同 OKC，我諗差唔多係咯。即係起碼你唔會覺得係一個好一面倒嘅賽事。咁但係如果你要去到啲前段啲嘅 playoff 咧，即係話快艇對金塊嗰個 matchup 係應該要係西冠嘅起碼咯，就唔應該係第一輪要對決嘅起碼咯。咁但係都事不宜遲啦，咁做個 matchup 咁講下。好，咁第一場就講下琴日嗰場波先啦，因為真係太精彩。就算你睇翻嗰個啲 extend highlight 即係嗰啲十幾分鐘嗰啲咧，哇！你都要感受到嗰個你一拳我一腳。咁首先就係 Kawhi 簡直係午夜夢回到3年前啦，全盛期 Kawhi 咁樣啦，甚至乎呢個即係如果你唔係好留意，即係平時冇睇開波嘅，你唔覺得佢身形又壯咗又瘦咗嗰啲咧？佢話：哇！呢個邊個嚟㗎？有啲似 Kobe 添啊！係啊，而家呢個 Kawhi 係有啲似 Kobe 添，晚年呢個 Kobe 係啊，打法啊嗰啲嘢都似。19射15中，極高嘅效率底下，咁帶隊壓住偷到一場客場。咁大家如果有 subscribe 我哋 Patreon 嘅話咧，咁Patreon 個波咧，我係加埋嘅 NBA 俾大家。咁當然即係呢個係附加啦，因為我知香港未有得玩啦。咁但係有啲外地手足噶嘛。咁我琴日都話你梗係買 Clippers 啊，好近嘅。其實成個我會話 too close to call 係啦，即係你成個系列賽嘅走向咧係好難喺呢一刻嗰度定斷到。兩邊都做咗啲針對性嘅部署。大家知道第一場咧季後賽第一場嘅對決咧，佢哋打到加時。咁咧嗰一場咧，其實喺快艇嗰方面先啦，佢哋 Harden 同埋阿Zubac 佢哋嗰個 pick and roll 咧係打到金塊簡直係黐 Q 咗線。咁結果咧，金塊第二個回合咧係做咗啲調整嘅，佢哋係集中咗好多人過去守呢個 pick and roll。咁結果咧，其實結果論咧係叫成功嘅，因為佢哋就會可能放咗快艇一啲佢哋覺得外線威脅力比較低嘅球員啦，例如係 Kris Dunn 嗰啲啦，但係咁嗰啲佢哋覺得係一啲放到嘅一啲人物啦嚇，咁去賭嘅嗰件事，咁係有效地切斷咗哈登同阿蘇伯治嗰個 matchup 啦。蘇伯治咧，你唔好以為仲係湖人嗰個啊 ，OK？今年咧，佢喺快艇咧，就算稱之為聯盟第二中鋒咧，都不為過。聯盟第一中鋒梗係 Jokic 啦，但係第二，如果你就咁睇今季嘅表現，我覺得唔係 Embiid 咯，係阿 Zubac 咯。咁
切斷咗。咁但係咧呢一場咧快艇咧打起咗 Kawhi 啦，咁19射15就基本上佢一攞住個波你就已經係要打佢，同埋快艇都好有效咁樣 switch 到一個佢打得好舒服嘅組合啦，就係 switch 到去 Murray 俾佢打啦。咁另外咧下半場咧，其實快艇都做咗啲調動咧，去令到去懲罰翻金塊嗰個防守嘅策略，因為金塊防守策略頭先講咗，就係非常之集中喺 strong side，希望咧唔好俾 Harden 嗰個 pick and roll 咧去打爆。OK， 結果咧快艇做咗啲咩咧？跟住咧佢就係放咗個 Kawhi 係 weak side corner 位，咁你冇得唔守啦，係咪？因為我射到 hot hand 啊嘛，你夠膽咪唔好守我咯，笨咁啦。咁所以其實你見到兩邊嘅博弈咧都相當之精彩。咁講翻金塊嗰方面啊，防守咧，我覺得佢哋已經做到最好啦。以佢哋喺 season，佢哋防守咧全聯盟排喺第22嘅啫。聯盟 for information， 如果你係即係唔係好常睇 NBA 咧，聯盟得30隊波，佢哋防守效率係排第22，係啦。咁即係絕對係後段班嘅水準。以佢哋嗰個防守平時展現嘅水平咧，其實呢兩場咧，我覺得已經係打得相當好。係啊，咁進攻嗰方面咧，其實亦都有啲驚喜演出嘅，因為你講緊例如係 Murray 啊，好沉啦，基本上傷完之後，大家都會覺得好沉，咁亦都喺季後賽之前其實受過傷啦，咁大家好擔心個 Murray 嘅傷勢，因為如果冇埋 Murray 咧，其實冇得打，因為 Jokic 咧單打蘇柏治啊，係唔係好即係打得好辛苦啊！蘇柏治夠噸位啊，你 one on one 唔係食緊佢，所以咧佢係要多啲做啲 pick and roll 啊，不論係一啲 inverted 嘅 pick and roll 啊，即係用 Jokic 去控球 ，OK， 可能係 Murray 或者 Gordon 同佢擋，或者係做一啲dribble hand off 去幫Jokic 可以用一啲舒服啲嘅方法。如果唔係你成場哇咁樣去揸 Jokic 咧去打咧，頂唔到7場嘅咁樣啦嚇。咁點解我會叫大家去買翻快艇咧？咁啊，源自於其實大家如果又係冇睇開 NBA 嘅咧，丹佛炒咗喺臨季後賽之前咧，其實就係佢哋有啲政治啊，內部政治啊，咁咧就炒咗佢哋嘅 GM，唔係佢哋唔續約佢哋嘅 GM，再炒埋佢哋嘅教練麥窿。麥窿咧，我自己認為咧，其實喺 NBA 嗰個教練我 rate 得幾高。咁同埋，就算個教練點樣都好啦，你咁樣上啱啱先攞完個冠軍，跟住就俾你兜 Q 咗，係啦，成隊嘅陣容基本上係佢搭建起嚟嘅，你軍心都唔穩啦。OK，咁同埋咧，金塊有個問題係出現咗嘅。金塊咧，你會發現咧，佢哋而家打個 rotation 咧，係打到差唔多係6.5到7個人嘅啫。係啊，嗰啲 Watsons 嗰啲都唔係好用啊！你見到我長期就係Westbrook 咯，係咯，跟住就冇啦。咁你會發現咧，金塊呢一種越縮越窄嘅輪替咧，佢咁早開始用咧，而快艇嗰邊咧仲可以搬到個8人，即係如果你計埋 Ben Simmons 就8.5個啦嚇，8個人嘅輪替出嚟。你越磨得後咧，其實就越有利快艇嗰邊。咁所以咧，其實呢個系列賽咧，我喺快艇咧落後咗，即係輸咗第一場加時之後咧，咁佢冷啲嘛，咁我哋咧就即刻湧咗入去，就買呢個快艇嘅晉級咯。咁啊2.幾倍，非常之好分。咁而家就我估變翻1.8幾啦，差唔多啦，係啦，因為嚟緊2場就快艇主場嘛，偷嗰場作客之後，咁睇下點咯。但係呢個系列賽係相當之好睇，亦都相當建議咧。即係如果你係好似我咁都懶噶啦，平時啲 season 就唔睇噶啦，咁咧跟住 playoff 就揀啲系列嚟睇啦。呢一個咧都係你應該要揀嘅選擇。而咧投注上面咧，我覺得快艇即係逐場波講好難講，係啦，因為真係兩隊嘅球星都真係犀利 even 啊！大家成日笑Westbrook，其實兩場都做咗啲好關鍵嘅表現，或者大家成日笑 MPJ 咁，
哇！第二場都搶咗好多個進攻籃板，幫快艇助命，但係佢好似有啲傷啊，臨尾就翻咗更衣室咁樣，咁都會繼續影響呢個系列賽嘅走向咯。但係因為快艇個容錯率啊高好多啊，佢哋嗰個 rotation 啊大好多啊，可以用嘅人多好多啊，即係喂鬥擲色仔我都多幾粒色仔就中啊，係嘛？即係我射波唔係日日都準，係啦，但係總唔會個個一齊唔準嘅啫。總會有啲準啩，咁啊快艇撞中嘅機率就高啲咯，係咯，咁而金塊可以變嘅空間就相當之細，咁所以呢個系列賽咧，我會睇好快艇係能夠晉級，但係我估都起碼打到第六、第七場，係啦，因為你見到兩隊嗰個實力咧係真係相當接近，而兩隊做嘅部署咧，去到第二場嗰時候咧已經相當之精彩，咁冇啦，關鍵時候就係睇你球星嗰個發揮咯，你嗰個續航能力咯。咁究竟哈登啦、Kawhi 啊嗰邊可以維持得耐啲啊，定係金塊Murray 啊、Jokic 啊，甚至乎 Westbrook 啊，可以續航力耐啲啊？係啦，你去到大家都拆晒所有招嘅時候，就係睇球星啫嘛。咁即係 NBA 嘅季後賽就係一個咁樣嘅賽場咯。好，第二個組合啊就係洛杉磯嘅雙雄嘅第二隊啊，咁就係洛杉磯湖人。咁啊，其實咧佢哋季後賽咧已經抽到好簽嘅啦，因為大家知道佢哋咧就即係佢哋比較早嘅時候咧就已經 lock 死咗可以攞到第3號種子。咁但係咧下邊就唔知嘅，而木狼咧絕對係佢哋最想對嘅組合，絕對係佢哋最想對嘅組合。Even 比起可能第8種子嘅灰熊，木狼都係最好打。點解咧？唔係因為呢一位男人，即係 RMB James，並不是因為佢 ，OK，而係佢哋喺季中打劫咗Luka Doncic 翻嚟。咁大家如果有睇上屆嘅 NBA 咧，咁 Luka Doncic 仲喺小牛啦。OK，小牛打木狼咧，基本上咧木狼咧係嗰陣時候咧仲有 Towns 㗎，成隊木狼咧基本上係完全冇晒辦法嘅，起碼防守上面完全冇晒辦法啦。OK，咁所以咧今年咧，當佢哋嘅當家球星變成咗 Luka Doncic 之後咧，其實大家就幻想，即係所有我諗大家如果有睇開 NBA 嘅評論啦，或者係你有留意開 NBA 嘅話咧，你呢個組合咧，你絕對亦都會睇好湖人，因為大家即刻個意識你就會諗到Luka Doncic 喺進攻上面啊，木狼係絕對冇佢哋辦法嘅。你話唔係喎，木狼唔係好多長手怪啊，防守好似幾好嘅咩？係冇錯，木狼係好多長手怪。McDaniels 啦，Alexander Walker 啦，甚至乎 Anthony Edwards 啦，其實佢專心做防守嘅時候咧，亦都係好好。但係咧，佢哋咧都有個特點嘅，就係咧，佢哋咧係手長腳長，但係咧佢哋唔係好重噸位，佢哋唔係好重噸位。咁啊，Luka Doncic 咧，其實有一招咧係大家成日見到佢用啊，就係一係就背身壓入去啦，因為你知大家佢都肥仔嘜嚟噶啦，係咪？咁啊用個身形壓入去啦，或者係咧佢透過一個 pick and roll 過咗你之後咧，跟住就揾個屎忽喺度磨住你，磨住你，磨住你，係啦。咁你呢班長手怪咧，長手都冇用嘅，因為佢個屎忽得住咗你咧，你就守佢唔到啦。跟住，因為亦都木狼嗰個防守體系其實好依賴Gobert 啦，OK，咁但係 Gobert 係冇能力去守 Luka，甚至乎講幾年前嘅LeBron，其實呢一類型嘅球員咧係Gobert 係最怕嘅，OK，咁所以大家就會下意識地覺得，哦。係啦，湖人應該好輕鬆咁贏到，但係第一場係爆冷嘅，OK，就係木狼咧，3節基本上就已經贏咗湖人，贏到冇得打。個原因喺邊度咧？其實我自己形容咧就係咧，基本上就係木狼今日係擲色仔，大家一齊擲到6咯。我講緊係佢哋嗰啲3分，佢哋今日嘅即係佢哋 Game 1嘅3分咧射緊50%，而佢哋 Catch and Shoot 嘅3分係射緊60幾啊！各位 ，Oh my God！你對面射緊60幾嘅3分，你打乜春都輸啦，係嘛？咁但係呢樣嘢係咪常態咧？我覺得就唔係嘅，我覺得就唔係嘅。
即係起碼睇常規賽嘅數據，佢哋都即係擲色仔嘅啫，就冇理由係咁樣嘅。咁啊，睇下係咪啦。咁另外湖人嗰邊有啲乜嘢可以做變動嘅咧？第一就係冇搞咁多嘢啦。上年小牛點打你點打啦。Luka Doncic 同你上夠40分鐘，而佢上剩嗰40分鐘就唔該回一球都俾佢打啦。OK， 就唔好又俾個球權 Austin Reeves 啊，又俾啲RMB 人民幣James 啊，搞唔掂啊！阿 James，哇大佬你連你人哋直情 switch 咗 Rudy Gobert 俾你打，你都打唔入，食屎啦，係嘛？咁你俾翻 Doncic 打啦。另外你話40分鐘，我咁另外8分鐘點啊？咁你咪俾 LeBron James 咯。反而 Austin Reeves 咧，唔可以作為一個持球嘅選擇嚟，因為頭先我講咗木狼嗰個防守嘅體系咧，第一就係 Rudy Gobert 喺籃框，即係佢哋嗰個弧框啦。第二咧就係靠佢哋嘅 POA，去做第一線嘅防守。佢第一線防守其實相當之強，而佢哋嗰啲強咧強在咧，佢哋嗰堆人咧全部機動性好好啦，手長腳長咯。呢堆人咧係好恰後衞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個身形唔係好似阿 Luka 咁樣係肥仔乜嘅話咧，你唔可以用個身形啊，用個屎忽啊掉佢入去嘅話咧，其實你係會受到好大壓力咯，你就會受到好大壓力。咁所以 Austin Reeves 正正係呢一種，咁所以 Austin Reeves 喺呢一個，如果佢喺防守裏邊繼續喺個流動嘅話咧，甚至乎其實係可以用少啲，係。咁啊，LeBron James 就冇辦法啦，你都唔係好夠，同埋咁佢你動個人喺度，你都要 mark 佢嘅，你冇理由留空佢嘅，咁樣咯，咁嘅作用咯。咁但係老實講，佢嗰個防守嘅專注度啊，等等各樣嘢咧，其實好曳嘅第一場，係啊，甚至乎佢攞住一啲單打嘅機會喺第一場，佢一啲以往我哋覺得佢食到嘅 matchup，佢食唔到，係啦，咁所以算啦，老啦，去揾人民幣啦，咁啦，咁我諗湖人要做嘅調整就係你要將個球權真係擺翻俾 Luka，你就俾佢去玩木狼嗰啲咯，跟住喺防守上面咧就係、喺個 transition 個 defense 咧真係要做好啲，不能夠再俾木狼射到咁順晒起晒 Q 咁樣咧。咁喂大佬啊，人哋真係 catch and shoot 3分射緊你60幾%，你點樣玩啊？係咯，即係呢一啲嘢咯。咁呢啲係咪湖人做唔到嘅嘢咧？其實唔係啊，佢哋都有啲防守好嘅球員啦，係嘛？同埋湖人防守係咪冇弱點咧？唔係，係啦，即係理論上佢哋嘅弱點喺個內線啊嘛。因為 trade 咗 AD 之後，其實佢哋而家嗰位中鋒係 Jackson Hayes，咁啊，但係我都叫睇住佢大啦，係咪？即係好明顯就唔係一個季後賽正選層級嘅一個中鋒啦。咁但係湖人亦都冇其他人可以用啦。但係木狼其實係懲罰唔到呢一點㗎。係啊，木狼咧嗰位中鋒啊 Rudy Gobert 咧，其實或者甚至乎佢哋後備嘅第六人阿 Reed 咧，其實都唔係一啲好擅長去喺內線嗰度做進攻嘅球員咯。Rudy Gobert 牛油手噶嘛，全世界都知噶啦，係咪？即係你交波俾佢咧，你唔可以交地波噶，你一定要交高波嘅，因為佢哋交地波佢話牛油手噶，係啊，咁好容易手啫喎，係咪？咁你換轉喺嗰度，係咯，咁所以其實我唔覺得木狼係可以長時間地，即係佢哋冇呢個本錢啊，去攻擊湖人嘅弱點啊。咁所以咧，其實呢個組合咧，我都繼續係睇好湖人嘅。咁啊，但係第一場之後，其實我有少少驚，因為人民幣簽市嘅退化咧，係比我想象之中更勁。咁啊，希望JJ Redick 即係湖人嘅今屆嘅新任教練咧，可以做啲調整啦。係啊，即係上年小牛點樣打，你今年點樣打得噶啦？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師兄。係啊，唔使咁有創意嘅。OK，咁就係啦，盡量將 Austin Reeves 嗰啲球權咧都收起啦。即係你就算擺佢落場咧，你都係擺佢做個 shooter。但係即使擺佢做個 shooter，佢嗰啲防守咁鬼曳，你球都俾人針對嘅，咁就無謂啦，係咪咁咯？好，
咁啊，係咯。如果你繼續咁分散啲球權嘅話咧，咁湖人唔係冇冧低嘅危機㗎，唔係冇冧低嘅危機㗎。雖然其實 LeBron James 頭先我講話 Luka 着數嗰啲嘢咧，即係大份啦，攞時分病入去啦嗰啲嘢，LeBron James 都可以一樣做嘅，係啦。只不過咁，我信一個上年啱啱先打爆完木狼，在座咁多位嘅 Luka 多過 LeBron James 好多咯。OK。好，跟住第三個 matchup，咁啊講晒西岸先啦嚇，咁啊勇士啊對火箭，咁啊嗱，大家唔好以為咧勇士對火箭即係仲係以前嗰啲勇士對火箭啊，即係 Harden 對 Curry 年代，Curry 依然係嗰個 Curry，OK，但係火箭咧而家換咗一班後生，其實咧今年兩隊咧都係防守嘅強隊嚟㗎，係啊，佢哋嘅進攻效率咧係遠比佢哋防守效率係差嘅。OK，所以呢一個系列咧，其實係一個防守大戰嚟嘅。如果你係中意睇翻以前嗰啲 NBA 嗰種感覺咧，嗰啲肉搏啊，嗰啲嘢咧，其實你睇呢個組合咧係最有以前 NBA 嗰種感覺嘅。OK，咁勇士贏在咩咧？其實成場波嘅進程咧，同大家想象中咧，唔係即係同如果你有睇開波觀察開今年咁多隊波嗰個特性嘅話咧，係一模一樣嘅。即係其實就係泥漿戰嘅啫。Curry 咧一個人就入咗5個三分，成隊火箭就入咗6個三分啫。咁呢啲咁嘅泥漿戰啊，你有一個 superstar 入到波嘅，仲係三分添，咁就已經爭好遠咯，咁就贏咗咯。OK，因為成場咧其實火箭咧，哇，基本上啲命中都差到不得了啦。跟住佢哋進攻端係點樣攞翻啲分咧？即係點樣咬翻緊咧？佢哋一路甚至乎有一段時間係打雙塔啦，出咗阿 Steven Adams 啊，加埋阿 Sengun 啦，兩位就喺裏邊肉搏咯。佢哋咧甚至乎你留意下佢哋嗰啲肢體動作咧，射完波之後咧，佢哋已經係唔諗入噶啦，佢哋就喺裏邊同你肉搏咯。咁勇士都係少少怕呢啲嘅，因為勇士平均嘅身形咧，其實說實話係矮嘅。算數係矮嘅，咁啊喺進攻籃板咧係俾火箭搶22隻進攻籃板，其實好誇張喎，各位打48分鐘俾你搶22隻進攻籃板，即係話平均每打2分鐘咧就俾你搶一隻進攻籃板，勁誇張咯！我想講，咁你有啲波真係會入噶嘛，唔係球波都有籃板噶嘛，大佬啊，咁咯。咁但係就俾 Curry 一個贏咗咯。呢個系列賽繼續都係好睇嘅。咁首先就係睇下火箭嗰個手感啦，係咪可以回原啦 ？Fan fit 嗰啲，喂，如果你射到咁咧，真係搞唔掂嘅。即係係咯，你咁跟住就係睇佢哋針對勇士嘅防守，但係其實佢哋，我覺得第一場佢哋嘅防守已經做得好好。Curry 射好多球，其實 tough shot 嚟嘅，係得佢先入到，但係佢入咗，咁冇辦法。係啦，另一個我諗勇士個關鍵點咧就係 Jimmy Butler，因為其實亦都好難要求咧 Steve Curry 場場咁樣去 carry 嘅，即係另一個勇士有機會可以突破嘅點，其實就係 Jimmy Butler。咁喺嗰個位置嗰度，其實可唔可以製造到更加多穩定嘅進攻俾勇士咯？如果係，其實呢一個回合咧，大家嘅防守基本上嗰個策略都冇乜點變。亦都做得好好啦，第一場係啊，之後嘅走向咧，基本上就係睇進攻，火箭會唔會突然間集到6啦，突然間入啦 ，OK。跟住另外喺勇士嗰邊咧，就係佢哋嘅球星可唔可以支持到佢哋打完呢個7場4勝嘅系列賽啦，係啦，咁樣咯，咁好睇嘅係啦，好睇嘅呢個組合，咁因為係咯，我就係嗰啲，即係我睇 NBA 咧，其實係源自於咧。Kobe 出第一年啊，係啊，咁我就開始睇 NBA，咁就順理成章做咗 Kobe 嘅，同埋洛杉磯湖人嘅球迷，係啦，咁啊直到 Kobe 退咗役嚟咗 LeBron James 之後咧，咁我正式變成一個中立嘅球迷，係啦，因為我都幾討厭 LeBron James 個為人啦，以及係近年我前愛隊湖人嗰個組軍嗰個方向，係啊，即係。你數到嘅，其實你湖人咧近呢幾年 draft 嗰啲人咧，其實個個都 draft 得好好嘅，係啊，跟住好可惜咁啊，攞晒去換球星啦，用啲好短視嘅方法啦，咁啊，不過今年又咁啱好彩啦，俾佢哋打劫咗阿 Luka Doncic 出嚟啦，如果唔係你靠
James 同 AD，你想攞第3個冠軍，你嘥氣啦。咁 OK，咁但係 anyway，呢個組合咧係勇士對火箭咧，會係一啲你中意睇古典味嗰啲球迷咧，就會好中意睇咯。但係呢一個好難估嘅，因為咧老實講，大家啲防守都係好嘅。咁你講射波準唔準呢家嘢咧？其實我覺得咧，某程度真係個擲色仔嘅遊戲嚟。咁當然啦，你叫得做 Curry，咁我梗係信你多啲啦，係咪？但係都唔代表你每一日都咁好彩噶嘛，即係咁好彩地係手感好嗰邊噶嘛。咁如果大家都手感唔好，大家都打焦土戰咧，火箭嘅進攻籃板能力咧就可能起到啲作用。咁所以其實就好睇大家嗰個發揮啦。呢啲係冇得賭嘅比賽，同埋一勇士熱門更加冇得賭。OK。好，跟住最後啦，你呢個就有得賭啊，但係你唔想賭啫嘛，1.01倍嘅就而家 OKC 晉級，OK 冇得打嘅，因為咧OKC 啦，聯盟進攻啦、防守效率啦，基本上喺西岸咧基本上都係用一個屈機嘅狀態去存在噶啦。佢哋嘅強項係咧佢哋有好多側翼嘅球員可以做到無限換防，而灰熊嗰方面咧，佢哋嘅主將阿 Moran 咧，第一佢有啲傷啦，第二就算冇傷都好咧，其實佢冇幾多個組合係有着數嘅，就喺呢度。係啊，我不停咁樣 switch，不停咁樣 switch，你 switch 極都仲係手長腳長啊，啲腳步又快啊，咁樣你一個可以打幾多個咧？係啊，咁所以冇啊，因為呢個組合灰熊喺 Moran 嘅帶領底下，其實佢哋冇乜破到 OKC 防守嘅方法，咁所以呢個組合基本上冇得打。咁第一個回合一度 lead 到成60幾分啊，大佬係啊，咁完全冇得打嘅，大人同細路哥打波嘅感覺嚟嘅。咁但係1.01倍咯，咁我都會執翻啲落去嘅，即係我咪講咗我買快艇晉級嘅，我亦都買咗湖人晉級嘅。係啦，等佢落後咗第一場嗰時買，係啦，咁我乘埋呢個1.01嘅，咁你咪當我分多1% 咯，係啊，呢個就完全冇懸念噶啦，咁相對都係1.01咧，佢就好過東岸嗰啲嘅，因為東岸咧嗱騎士對熱火咧，而家騎士晉級都係1.01，但係咧我成日硬係認住啦，熱火雖然今屆冇咗 Jimmy Butler，但係季後賽嘅熱火咧係從來我都唔敢睇少嘅，因為佢成日都打晒，都唔知打我面啊，係打晒全世界面，成日都地眼鏡碎咧。你發現嗰隊永遠都係叫熱火。OK，咁當然啦，今年嘅人腳，如果你計各樣嘢，計進攻效率、計防守嘅效率、計 net rating、計乜鬼嘢都好，梗係騎士贏啦，梗係騎士贏啦。咁啊，佢哋今屆嗰個新嘅教練咯，我唔記得住佢係叫咩名添死啦，最到後邊唔緊要做咗啲分工啦，即係佢哋兩個主力嘅後衞Garland 同埋Mitchell 佢哋嘅分工啦。咁而家主力控球嗰個咧就係加蘭特啦。咁但係咧其實熱火如果真係做更加兇狠嘅聯防嘅話咧，會唔會令到佢哋有啲麻煩咧？我唔肯定。咁如果相對大家都1.01咧，當然騎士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嗰方啦。如果唔係就咪1.01倍啦，係咪？咁但係相對地咁，我就會覺得 OKC 對灰熊嗰就穩陣好多咯。或者係第二個系列就係講緊 Celtics 對 Magic 會穩陣好多咯。Celtics 對 Magic 咧係完全加食格嘅啦。兩隊都係一啲防守嘅強隊。OK，但係咧 Magic 嘅3分喺聯盟裏邊咧，喺 season 嘅時候咧係聯盟最倒數最好幾隊。OK，Celtics 咧就係不論入嘅3分啦、射嘅3分啦，都係聯盟最多嗰隊。呢個就係個分別啦。兩隊嗰個建隊嘅內容啊，或者個邏輯咧、思路都係好似嘅，都係用一啲前場嘅球員啦 ，Tatum 啦、Brown 啦，喺Magic 嗰邊亦都係用一啲前場嘅球員啦，作為一個核心咁去做。但係由於個配套嘅問題咧，冇咧，大家防守都係好，除非有重大傷兵，大家防守都係好。但係當我哋嗰個射波嘅能力爭咁遠嘅時候咧，即係話我俾幾粒色你，集到6咧，就會嗰日射波好準噶啦。
但係咧 Celtics 咧可能咧就有5面都係綠嘅。OK，Magic 咧可能咧就係得一面係綠嘅啫。咁你擲色仔，你會唔會有一日係 Magic 擲贏咧都有機會一場半場有機會咯？但係而家打7場4勝嘛，咁所以我成日都話系列賽咧點解好即係博取嘅立場非常之好做咧，就係咁樣。當你個 sample size 拉大咗咧，其實你球隊嘅強弱就會更加容易呈現咯。呢樣嘢係即係唔會你一日手感唔好啫，你唔會全嗰7場4勝都手感唔好啩，係嘛？你一日亂掟都入啫。如果你7場裏邊都亂掟都入嘅，咁你屈機咯。咁嗰啲就唔係亂掟啦，你直頭係你嘅技術啦，咁樣啦。咁所以冇啊，呢場基本上 Celtics 係贏緊嘅，除非有重大嘅傷兵咯，除非有重大嘅傷兵。好啦，反而係咧 New York Knicks 對Detroit 咧就好睇啦，一個幾點講咧？新舊嘅對決 New York Knicks 咧喺近呢2年咧，其實喺佢哋嘅Brunson 嗰啲帶領底下咧，其實係一隊幾大家個印象可能係好鐵血嘅咩啦，即係個個常規賽都要打40分鐘以上嗰種啦，係咪？好鐵血啦，防守好強啦，大家印象係咪咁樣樣？其實唔係，打40分鐘係好熱血，好鐵血係。佢哋唔係防守強隊嚟嘅，今年佢哋係靠進攻揾食嘅，各位。OK， 反而咧 Detroit 咧，因為咧佢哋咧普遍球員年輕啊，個 size 亦都夠大啊，橫亦都夠快啊，啲腳步係啊，啲腳咧比較即係 fresh leg 比較多。咁所以 Detroit 咧反而係一隊靠防守嚟揾食嘅球隊嚟嘅。佢哋嘅進攻命脈咧，基本上就係呢位啦，就係 Cunningham。係啦，咁冇噶啦，嗰日進攻發揮就係睇佢做到幾多嘢咯。咁當然啦 ，New York 都係好依靠 Brunson 啦，但係咧 Brunson 其實而家咧有大傷在身，同埋咧開始都上太多。第2場咧佢輸咗俾 Detroit 之後咧，又入更衣室啦，係又要入更衣室啦。咁係好令人擔心啊，因為 New York 真係操主力操得太犀利啦。當你 season 你都要打38、40分鐘咧。其實你好難捱到去 playoff 最尾嘅，係咯，咁冇計。咁即使今年佢哋有 Towns 加盟啦，其實一樣係咁操啦。咁呢個組合咧都未必一定過硬 Detroit 先。係，咁我睇下 Brunson 嘅傷勢頂唔頂得順啦，第一啦。第二就係就算頂得順都好咧，你究竟係得翻8成啊，得翻7成啊，得翻6成咧，其實都爭好遠。因為冇咗個發動機咧，基本上 New York 咧都係搞唔掂。呢個組合係有懸念㗎，各位係啊，唔一定即係你唔好以為 Detroit 仲係你，如果你係上季或者前季睇 NBA 咧，Detroit 嗰時好廢㗎嘛，肯定下面亦都因為嗰陣時候冇佢哋冇3分嘅，基本上呢隊波，咁所以咧全世界就圍晒喺 Cunningham 嗰度咯。咁今年就多翻好多啲射得3分嘅隊友喺度啦。OK， 咁啊，所以咧呢個組合依然係有懸念，有一打嘅。咁有一打咧就唔係投注上面好對象啦。咁但係如果你睇嘅話咧，呢個組合喺東區嚟講咧，亦都我諗係最好睇嗰個 matchup 啦，因為最近兩隊嘅實力。跟住啦，就剩翻公鹿對 Pacers，呢個係咪近咧都唔可以咁講。而家咧就可能係傾向 Pacers 嗰邊，但係如果利拿特出得翻嚟，而佢打得翻8、9成嘅話咧，咁個天秤咧就可能會翻去公鹿嗰邊。咁所以咧，其實嗰個成敗咧就只係於利拿特佢出唔出得翻嚟，同埋佢而家狀態係點樣樣嘅啫。OK，咁先講 Pacers 嗰邊啦，溜馬嗰邊咧，其實佢哋咧喺限制字母哥咧係限制唔到嘅，限制唔到，係啦，佢哋只能夠靠人多去累，因為佢哋冇乜一啲身形上面 match 到字母哥嘅球員啊，最近嘅咧就係史亞金，但係都唔係好能夠限制到字母哥。咁另一方面啦，因為咧。溜馬係一隊將嗰個速度個 pace 推到好快嘅球隊，佢哋都射好多手，係呢一啲嘢咧係公鹿其中
最驚嘅，因為咧佢哋咧其實防守嘅核心咧就係阿 Brook Lopez 係啦。Brook Lopez 咧嘅特性咧就係咧，首先守 pick and roll 咧，佢一定係守 drop 嘅，即係佢一定係守沉退嘅。OK，即係佢會褪後，因為佢慢啊，佢冇辦法，佢冇得迎出嚟嘅。OK，咁你一褪後，咁如果你三分你俾人劈咗，即係俾人阻咗，咁咪射咯，係啦，咁係你入唔入啫。OK，咁如果你一入咧，上嚟就大鑊噶啦。第二咧就係佢因為腳步慢啊嘛，如果你個 pace 推得快咧，你打翻啲轉換快攻翻過嚟咧，其實流麥都係守唔到，係啦。咁你好明顯啦，你就係知道兩隊都守唔到對方嘅，兩隊都守唔到對方嘅。咁個關鍵只係兩隊邊隊進攻係好啲啫嘛。咁所以點解利拿特出翻嚟係好有幫助？因為利拿特咧，如果用翻我哋常規賽睇嗰啲數據咧，利拿特同埋字母哥同時在場嘅話咧，會90個回合咧，佢哋會100個回合咧，佢哋係公鹿係贏緊14.6分，係啦，呢個係相當誇張嘅數字嚟嘅，即都反映咗咧，其實呢一個組合嗰個特性就係兩隊鬥進攻咯，因為兩隊都守唔到對方，兩隊都守唔到對方，咁啊純粹睇進攻。咁進攻嗰方面，利拿特作為一個控球嘅人咧，不論喺公鹿佢梗係最好嗰個啦，就算係 NBA 咧，我諗依然亦都係喺最 top tier 嘅一啲持球手。咁所以冇啊，呢啲健康我鬼知咩？咁睇下佢幾時出得翻嚟，同埋打得翻幾多咯。咁都係喺投注上面咧，就係冇嘢可以做嘅。OK，咁就希望大家都中意我講 NBA 啦。咁如果中意我講埋 NBA 嘅話咧，咁我就成個季後賽咁樣陪大家睇落去啦。OK，咁啊〜而家就要講得即係比較 brief 啲啦，因為大佬8個組合係嘛，係8個組合，個個組合如果都同你講20分鐘嘅話咧，咁我就變 NBA 台嘅，係啊，咁我亦都唔想呢樣嘢，係啦，咁但係都希望俾到 insight 大家啦，咁以至到咧，其實我將來香港有得玩 NBA 嘅時候咧，咁啊大家都有個印象其實係點樣玩咯，係啊。咁做定啲功課都好嘅，咁啊如果外地嘅手足嘅話咧，咁哇係啊，洛杉磯孖寶非常之好嘅投注對象。OK，咁就係啦，今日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個節目咧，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就係如果想知道我哋之後有啲咩投注嘅計劃嘅，不論係足球，不論係籃球都會有嘅，咁就可以 subscribe Patreon 11個9磅就會有1個月。咁如果你交年費嘅話咧，就會有8折嘅。記得用電腦版去 subscribe 係啦，因為如果你用蘋果手機嘅話咧，佢係會收你蘋果稅嘅，係啦，嗰嚿錢唔係我收你嘅，即係如果多11.9磅嘅話，絕對唔係我收你嘅，係蘋果手機收你啫，係啦，咁啊，所以你可以喺 App 嗰度睇，但係咧就唔好喺App 嗰度買俾錢咯，係啦，呢個就係個原則啦，好冇？咁就今日係咁多，我哋所有啲 link 啊等等各樣嘢，我會放翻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下集再見，拜拜。